我哋呢度記錄咗打小人嘅各個步驟。你身邊有小人，有個男嘅。正所謂奶都奶啦，一場嚟到，梗係試下自己打小人啦，交俾阿 Hugo。喂，姐姐隔離檔話你搶生意啫，你好歹都做埋我呢場生意先再同佢嗌交啦，係咪啊？我哋訪問咗香港同埋內地嘅同學仔，一齊睇佢哋表現成點啦。咁跟住係 level 3嘅，係佢哋都聽過講到，呢個我中學有係張學友。冇聽過。係張學友嘅咩呢個？我情已逝啊！我識嘅。輕鬆輕鬆 too easy too easy。哇！一定係首光輝歲月。好好啊！一身好男。呢個小姐姐超犀利，佢三題都識答啊！陳慧璇的《千千阙歌》。對。沒聽過，這是張國榮的《有時候》。完咗活動之後，我哋都有幫佢哋將呢啲歌加入 playlist 度，咁就之後都有得聽咯。睇下我哋點樣教佢哋打麻雀啦！你睇下呢個男仔摸一隻牌返嚟，仲問我打邊隻？我最尾有幫佢食咗糊㗎。又係我哋 Rainy 老師啦，佢真係幾溫柔，同埋睇佢哋砌牌樣都知佢哋唔識啦。好彩最尾學識咗咋。呢個就係我哋嘅3個活動啦。今次唔單止識到好多新朋友，仲要推廣到香港嘅非遺文化，真係好有意義同埋好難忘啊！